小巴之後咧，就會見到有幾間茶座同餐廳。係啦，咁咧要行翻轉頭少少，大約10米左右咧，就會見到個公廁啦。係幾乾淨嘅。我哋行之前咧，最好都去個廁所，因為入邊係冇廁所㗎，仲有啲旱廁好污糟。係啊，呢度咧就會有個大橋咁樣咧，就可以往入面行。跟住個牌係寫住呢個新娘潭路嘅，係我哋只要向呢邊方向行就係㗎啦。好啦，直行完呢條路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雞谷樹下同埋呢個發記士多嘅牌，咁就可以轉入去呢度啦。捉我！哇！一路行呢條路咧，我哋咧慢慢就會見到一個三叉口啦，兩叉啫，其實。三叉交係啦，呢呢個係分叉路。係啦，咁咁咧我哋要行邊咧？呢呢度係啦，總之就直行啦，唔好行係啦，上面加路徑咧係唔啱嘅，咁就要直行呢條路啦。大家千祈唔好好似佢咁得行錯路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哋有位手語員可以為大家服務嘅。咁我哋而家咧行咗大約5分鐘嘅山之後咧，我哋就已經開始要落山啦。大家可以見到，我哋好啦，原來一路行呢條路入嚟咧，咁除咗要經過啲村之外咧，咁你就會嚟到呢個燈塔。大家不妨咧就可以好似呢位女士示範咁樣，扮下聽水，扮下抑鬱，影下張相都應該唔錯㗎。望下鏡頭，say 個 hi，抑鬱咁 say hi。後就揾翻邊路，唔係右邊路。好啦，我哋頭先我哋就喺出發嘅地方雞谷樹下，嘟嘟嘟嘟嘟嘟，一直行，沿住海邊，依家就到咗呢個谷埔新屋村新屋下啦。跟住我哋咧就要原路折返啦。係，今日我哋旅程就係咁多啦。一路行咧都會見到好多紅樹林啦，仲有野生動物。拜拜。哇！